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講下一個話題，叫做經濟衰退喺學術上面嘅定義。點解突然間話講呢個話題？因為咧近排咧我就睇咗其他嘅 YouTuber 或者係一啲基金經理啊等等嘅人睇呢一個經濟環境點睇啦。咁其實佢哋好多都話係衰退啊，或者係用一啲數據嚟觀察下係咪衰退啊。但係佢哋咧喺呢一個衰退上面嘅定義咧，其實咧係用錯咗嘅。佢哋嘅衰退上面嘅定義咧，全部都係用呢一個嘅。我發現就係話連續2季 GDP 嘅收縮就等於經濟衰退。但係呢一個定義有啲咩問題咧？呢個唔係經濟學上面嘅定義。呢一個咧就同我之前一條片講話呢一個孳息率倒掛喺1年或者1年半就會經濟衰退，兩者係一樣啊。發生啲咩問題咧？就係經驗法則。佢哋係觀察咗好多時。2季 GDP 收縮就會經濟衰退啦，孳息率倒掛12到18個月就會經濟衰退啦。佢係經驗法則，並唔係一個學術嘅定義。OK， 咁 GDP 2季收縮，但係冇衰退咧，係有例子嘅。呢啲喺新聞上面係可以揾得到嘅。而咧 Larry Summers 咧，其實亦都係講咗喺呢一個美國嘅 NBER 咧，佢哋係一路都有一個經濟衰退嘅定義嘅，而呢個定義咧係比較立體、比較複雜嘅，當然亦都比較難解釋俾你聽，因為係真係你係學經濟學上面學到嘅，一陣間會講啦。咁佢哋亦都講過啊，若果單純係2個季度嘅 GDP 負增長就定義為衰退咧，係過於簡單同埋帶有誤導嘅。咁呢個咧就係 NBER 佢哋所講嘅嘢啦。而呢一單新聞咧，我亦都想講另外一件事，就係話 Larry Summers 佢哋話呢一個經濟衰退嘅機率接近50-50。嗱，你哋要聽得明呢啲經濟學家啊，呢啲官員佢哋講咩？所謂50-50嘅經濟衰退嘅可能性或者機率咧，其實唔係有一半嘅機會衰退，有一半機會唔衰退，而係已經衰退咗一半。你哋明就明啊，我好難詳細咁解釋俾你聽。呢啲政治上面嘅話術咧，你唔係就咁直譯嘅，好多時都係嘅。嗱，繼續講翻啲經濟學上面嘅嘢啊。經濟學上面咧，佢哋就唔係話用幾多嘅衰退就等於衰退嘅，佢哋咧係要用呢一個計數嚟到分析嘅。正如上面 Larry Summers 呢度咧，佢話有50% 衰退，其實咧都係用呢一啲嘅方式嚟到計出嚟嘅。短期嘅供需咧就係 SRAS 啦，長期嘅供需咧就係應該就係 LRAS 呢條直線啦。咁用中文呢一個可能簡單啲啦，呢一個其實就係 LRAS 嗰條線係一條直線嚟嘅。咁短期嘅線就係一條斜線啦，呢個應該比較簡單一啲。咁點樣去形容呢一個衰退同埋一啲動作？因為經濟咧永遠都係一個動態嚟嘅，唔係話咁樣就等於衰退，冇嘅。OK， 咁最簡單就係呢啲我哋自己學嘅時候畫出嚟嘅嘢嚟㗎。短期嘅經濟唔明朗啦，政府又唔出手啦，咁你其實會導致呢個物價嘅下降啦，產出嘅下降啦。咁你物價下降到一定時間咧，就會產出就會增加翻。點解會增加翻咧？就係因為你降到咁上下咧，啲人又會出翻嚟買嘢。呢個就係政府唔需要去干預，而市場自行去調節。另外一個例子就係更多時候會出現啦，就係經濟衰退咧，政府去干預。政府去干預一般就係增加貨幣啦，好似2020年咁樣無限嘅 QE 啦。呢一啲就係印錢啊，大家成日聽到嘅增加貨幣供應咧，其實係會導致物價上升嘅。短期之內咧係會導致佢嘅產出下降，但係長期咧因為印咗錢啊嘛，你錢去到啲人嘅手上啦嘛，所以你亦都會去翻呢個 C 點，即係話去翻一個均衡嘅水平。呢啲先至係經濟學上面講衰退，然之後講佢嗰個供求嘅變化。你要睇好多樣嘢先至可以睇到經濟衰退嘅，就唔係話2季 GDP 嘅收縮等於經濟衰退。呢個係真係非常之籠統。如果你係讀經濟學嘅話，問你咩叫經濟衰退，佢一定會講埋後面嘅嘢，就係政府可能會做啲咩，或者政府係唔使做啲乜嘢。佢哋一定係叫你畫個圖而唔係叫你答呢一個 GDP 收縮等於經濟衰退。咁呢條片就破一破障啦，希望簡單解釋翻呢一個經濟衰退喺學術上面嘅定義啦。OK。